施政報告發表期間發生過幾段嘅小插曲。亞洲區裏邊嘅曾蔭權發表施政報告大約7分鐘就被中斷。黃毓民議員、陳偉業議員、梁國雄議員，請你立即坐低。呢3位議員立即離開會議廳，秘書。2012上報選，暫停會議。2012上報選。梁國雄同埋黃毓民掉出標語牌同物件，掉中曾鈺成嘅右邊頸，保安最後拖走梁國雄。曾鈺成係被招型嘅物件擊中㗎，佢事後回應話：議員接二連三喺會議廳掉嘢，並且第一次掉中人，佢深表不滿同埋予以譴責，會發信提醒全體議員尊重所有與會人士，同埋維護立法會嘅尊嚴。小插曲仲未停，泛民議員全程都展示標語，英文有句 Bow tie keep your election promise， 要求特首遵守選舉承諾。好似文法錯咗啲字。英文單數動詞有 s 嘅，冇 s。本身係資深大律師嘅議員余若薇同埋議員劉慧卿都話錯嘅係曾蔭權。我哋差不多即係好似喝令咁樣，喂，保泰，你要守你嘅競選承諾啊嘛。咁樣咧就係講你嘅。如果係我同埋你咧，就唔使加 s 嘅，唔係第三身。係一定係個英文錯。咁佢可能係想話揶揄我哋啦，但係我諗個結果就係佢自暴其短咯。施政報告入面有2段講及政制發展，指下個月會就2012年行政長官同立法會產生辦法諮詢公眾。無線電視記者鄭思婷報道。